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仔仔。咁今日咧就係一個 reaction 系列啦。咁 reaction 啲咩咧？就係我7年前嘅影片啊。7年前真係完全唔識拍片啊，真係太過不堪入目。嚟緊會出更加多 reaction 或者係開箱嘅影片嘅，咁就大家可以期待下啦。好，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，歡迎又翻到嚟睇呢個開箱嘅系列啦。我想講嗰陣時真係好似係南海諗嘅，就係咧將個垃圾袋笠咗自己個頭度，跟住吉個窿，然後再笠個紙皮箱。因為嗰時我唔係我咁想出鏡啊，即係我哋都，但係真係好搞笑成件事，真係笠住個垃圾袋咁樣，真係。咁咧今日咧就係介紹翻一個淘寶嘅產品啦。咁咧就係呢一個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懶人火鍋啦。YouTube 上邊啦就見到有好多人拍呢個系列嘅影片。我想講咧，即係阿南海真係好慘，攞嘅又係佢，跟住笠住個垃圾袋又係佢。我係坐定定喺度咧，喺度一堆廢話，唔知喺度講啲乜嘢。今集咧就同樣地咧就邀請咗特別嘅嘉賓啦。呢個咧就係南海。哇 ！Oh my god！個字體不過以7年前嘅標準嚟講，我就算啦，有佢啦。不過我嗰個時係好慘嘅，即係咧連10幾蚊咧嗰個浮水印咧都去唔到啊！即係唔知點解係。但係嗰7年前其實浮水印係咪已經免費咗咧？但係而家係免費咗咧，我唔知。呢個係威力導演嘅，係啦。如果有觀眾知道就可以留言啦。首先第一步係啦，就會打開個蓋啦。咁第二步就係擰開啦。咁裏邊咧就有2層嘅構造。Oh my god！ 2層嘅構造，拎開呢個 step 同埋打開個蓋都係一個 step。嗱，我想講，我事先聲明啊，呢一段嘢，呢段鋪排唔關我事，係南海自己提出話要2個 step 咧，即係懶係嘢咁樣咧，就2個 step 咁樣去介紹啦。咁其實咧唔關我事啊，嗱，絕對平時唔係咁多廢話㗎。第3步就係材料介紹，咁咧就有個筷子啦，咁2個筷子啦，咁第2個咧就係呢個香腸啦。唔使特登去強調呢個係香腸，呢個係筷子嘅，起碼已經識開始剪片，第1條片7年前已經開始識剪片已經。第4步咧就開始準備個火鍋噶咯。好啦，咁第5步咧就開始整個火鍋啦。再播多次先，啱啱嗰個垃圾袋。第4步咧就開始準備個火鍋噶咯。唔係，最搞笑係咧，佢係錄晒咧個垃圾袋發出嚟嘅聲音咧，喂，好好笑成件事，超級好笑。喂，我想講嗰個時咧係揸 cam 咧係揸到歪晒咧，跟住影埋自己隻腳咯。即係我唔明點解嗰個時咧完全冇 cut 咗佢咯，即係我唔知點樣 cut 啦。哇！即係大佬啊，影埋自己隻腳去介紹食物，真係有啲小 cam。咁料就落完啦，咁咧但係咧就爭啲咁啲嘢喎，咁係咩嚟嘅咧？就係肥牛啦，打邊爐點少咗肥牛咧？咁所以咧咁就係咁啦。喂，幾好喎！呢一幕即係咧拍呢一下真係，不過呢下都係阿南海諗出嚟嘅，我就係負責執行嘅啫。咁咧而家咧就要俾個發熱包佢咧發熱啦。喂，我想講嗰個而家我嘅 focus 點咧，全部都喺我隻腳度啦。不過嗰時冇腳架，如果唔係嘅話就會好啲啦嚇。咁咧就打開佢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就放落去啦。好，然後咧就將啲水咧倒去虛線位。而家呢個動作係非常危險。5分鐘之後，終於有得食啦！好嘢，打開先。哇！good。首先影到自己隻腳 ，OK 啊，唔係影到南海隻腳，呢個南海隻腳嚟嘅，呢個係南海隻腳嚟嘅 ，OK。第二件事就係咧跌咗個蓋咧，完全唔識得翻。唔係，但係嗰個時咧，因為其實有好鉗嘅位，我哋唔 NG，跟住咧又有得個蓋跌喺個地下。如果 NG 嘅話，咪即係要將個蓋
冚翻埋又再打翻開咁樣咯。咁因為你跌過地下啊嘛，再冚翻埋咪有菌咯。即係如果照咁樣計嘅話，如果我哋要 NG 嘅話咧，我哋應該第二日咧應該喺醫院㗎啦。最後個 comment 就係、只有辣味而已啊，冇有什麼特別啊。哇！如果我有生之年開箱，我覺得應該唔會咁樣喺淘寶咧訂翻個爛火鍋翻嚟，再拍一次呢個咩復刻7年前嘅仔仔咁樣。